Hello guys，今日咧我考完試啦，我可以開禮物啦，然後我就係溫書禮物嚟嘅。事不宜遲，而家快啲開車！首先係咧掛鈎 emoji 嘅，唔係喎 Miniso 嘅，應該講 Miniso 嘅。睇下，喂。我覺得你可以拍過咯，呢個頭先講錯嘢啦。一開小白先啊！OK， 哇！拉一拉咧，即係喺度掛啲重嘢，佢就會去